唔好因為有人讚啦，咁你就喺呢個位停。我叫 Sila，咁我而家全職做波鞋嘅，主要就係做啲高級定製嘅波鞋鞋款啦。咁就用啲比較高級啲嘅物料去重新做過一對波鞋。而家市面上可能有某啲款、某啲色佢冇出嘅，咁我就會嘗試諗過會唔會可以用啲靚啲嘅物料去做翻呢個款出嚟，去做翻個你市面上揾唔到嘅配色出嚟咧。然後佢係更加 high quality 嘅皮革去再做過咁樣。我主要想表達嗰個好 high quality 嗰個感覺，同埋主要我 focus 喺個手工度啦。咁我嘅作品我諗都唔係啲太花巧嘅一啲設計啦，即係我主要其實換過啲唔同嘅物料啊，咁然後可能手工上面盡量做好少少啊，同埋我做嘅作品個自由度可以好大嘅，因為我紙樣啊同埋嗰個鞋圈啊都係我自己做嘅。我覺得個限制反而係你個諗法多過係嗰個做唔做到呢樣嘢。咁嗰啲細節位咧，有啲中意波鞋嘅人咧，其實佢睇得好仔細。咁就有個韓國嘅客人，佢就話我個 tick 啦高咗少少。咁佢講個差距咧，大概係1-2 mm 啦。即係想表達就係有啲中意波鞋嘅，佢就係會睇呢啲細節。其實我細個都唔係話太中意鞋呢樣嘢嘅，去到唔知點解中5左右啦，突然間中意波鞋。咁就慢慢接觸多咗呢樣嘢，即係我首先見到一對鞋，我覺得咦點解我唔覺有出對咁嘅鞋嘅？咁我睇真啲就原來唔係 Nike 官方出嘅，而係一個 customizer 一個 shoemaker 整嘅。咁個名叫 JBF Customs。咁另外一個都好出名叫 Shoe Surgeon 啦。咁我自己俾佢哋影響都比較多，即係佢一開頭接觸呢樣嘢，其實因為佢兩個啦。咁我一開頭其實所有嘢啦，即係做波鞋啊，做嗰個紙樣啊，各方面其實所有嘢都係我自己學嘅，即係自己摸索。可能嗰期見到某個款特別嘅，咁我自己有興趣嘅，咁我就去諗有冇機會可以做翻個款出嚟咧？咁定咗款式之後咧，就開始諗個物料啦，要用啲咩去做嗰個鞋面啊？咁可能係皮革啦，咁皮革有好多種啦，咁就諗邊一種皮革啦，邊個厚度啦，邊個色啦，邊個 texture 啦，或者我係用布去做啦，或者再特別啲嘅物料之類啦，開個版啦就做嗰個鞋圈嘅，咁就 base on原先嗰對鞋，咁然後收到鞋圈之後就睇下有冇地方需要修改啦，咁 OK 啦，就落下一個 step 就係做個紙樣，咁然後其實有晒啲版啊，有材料啊，就可以開始裁剪啦，然後就縫啦，做一個 step 叫 lasting 嘅，咁中文好似叫拉幫，就係將鞋面套落個圈度，然後就拉實個鞋面，就令個鞋面就有翻嗰對鞋嗰個 3D 嗰個形狀，咁然後就黐上個鞋底，咁由成對鞋基本上嗰個就完成㗎啦咁樣。有對鞋就難整嘅，但係就唔係還唔還原嗰個問題。呢個用日本嗰啲鼓布，嗰啲欖柳鼓布。因為佢塊布本身咧，佢有好多唔同嘅拼接位啦，佢好厚嘅，好塊布，好多唔同 layer。咁因為你做鞋，始終你冇可能就咁用塊布做個鞋面，你有塊皮喺底噶嘛。呢啲車縫嘅位咧，嗰個厚度咧會厚咗好多。咁你就要諗方法點樣可以去減翻薄少少。咁但係整體其實車成個工序咧，呢對應該係最麻煩嘅呢對。最深刻，我自己覺得係嗰個紙樣。個紙樣其實決定咗你對鞋最終出嚟個成品，佢個樣係點樣。咁我有時開翻我幾年前啱啱開始做嗰啲紙樣嗰啲 file 出嚟睇咧，嗰個分別好大。咁你見到個紙樣其實唔同咗咁多，咁其實都代表我自己喺呢一方面都落咗一定嘅苦功咯。希望香港多啲人知道呢樣嘢啦，呢個文化啦。即係我同人講我整鞋，其實佢哋都唔知我整咩鞋。佢又話你整鞋你賣鞋咋係嘛？我話唔係啊。佢話你整鞋揾廠整啊。我話唔係，我自己整。跟住佢哋都話可以自己整嘅咩咁樣。即係因為我每做一對鞋咧，嗰個時間啊，嗰啲材料其實都用好耐啊，亦都成本比較高啦。咁所以個定價係比較貴嘅。咁我都聽過好多人都會覺得你只不過一對波鞋，點解你買咁貴啊？即係我覺得佢哋唔清楚對鞋背後你係用咗幾多時間啊、心機啊去做嗰對鞋出嚟啊。即係希望香港啊或者其他地方嘅人都好啊，即係了解多啲呢個文化，理解下對鞋嗰個價值係唔單單係純粹嗰一對波鞋，而係佢背後嗰個技術啊、手工啊各方面咁樣咯，係。